好，隻成下一 part 揾錯字嗱，你見到呢啲字係咪 highlight 咗啊？但係零零舍舍畫住咗，咁咧老師就要你幫手改咯喎，點樣改啊？嗱，譬如第一個字，你見到唔係燕用啲咩啊？咁你睇後邊咯喎，後邊見到個 O，咁即係個燕就唔係用燕咯喎，個燕唔要變成 on，OK 啦。第二條呢個字有錯啲咩啊？你就望下前面咯喎，前面因為佢單數。人名記得人名後邊就要加 S 得啦。好，第三條見到有個 O，咁就唔使諗啦，O 前面就用 ON 㗎啦，係咪？又唔會用白嘅。好，第四條要留心啊，因為呢個字有 IS 喺度，IS 有個 S，咁前面有咗 S 咧，後邊個 S 仲要唔要啊？咁啊，梗係唔要啦。唔要個 S 之後咧，就照抄咗落去，咁咪搞掂咗啦。好，第四條 ING 記得 ING 最真係 E 嘅，ING 唔中意 E，所以 ING 前面咧唔會有個 E 字嘅。咁你抄咗個 E，咁就完成咗咯喎。第四條嗱，呢條咧同阿正浩講啊，嗱記得 and 即代表兩個人啦，兩個人嘅時候要出動邊啊？出動阿哥，咁個阿哥係邊個啊？就唔係 M 咯喎。M 係細佬嚟㗎嘛，阿哥係 ARER，記得啦。